我哋係豬蛙聯盟，歡迎光臨。早晨啊，咁多位，今日嚟到大年初三，係我哋嚟到台北第二日嘅行程。我哋 call 咗 Uber， 10點鐘由酒店出發，大概坐咗35分鐘嘅車程，就嚟到呢個貓空纜車站啦。5個人，車費大概740蚊台幣。喺車上面，司機都同我哋講，今日去搭貓空纜車，一定會超級多人啊！好彩我哋個司機都醒目，專登喺龍尾放低我哋。我由龍尾行去龍頭都用咗成差唔多3分鐘啊！行到呢個動物園站嘅售票處，其實可以用現金買票，又或者用台灣嘅悠遊卡直接乘搭。大概排咗20分鐘，我哋買好票，準備搭纜車啦。Go go go！ 入咗纜車站，第一時間做啲咩？梗係去定個廁所先啦。去完廁所行返出嚟，就俾呢個饅頭燒嘅香味吸引咗，即時買返8個試下先。唔係整定，即叫即整，熱辣辣香噴噴都值得一試啊！同埋啲造型都幾特別啊！食完個饅頭燒，再上多一層，就準備上纜車啦。上纜車唔可以急，但最緊要快。貓空纜車於2007年通車，全長約4.03公里，起點就係我哋頭先上車嘅動物園站，終點就係貓空站。沿途共設有4個站，就係頭先嘅動物園站、動物園內站、指南宮站同埋貓空站。佢嘅票價係依乘搭幾多個站嚟計算，由台幣70蚊至台幣150蚊不等。如果你由動物園站搭到嚟呢個貓空站，單程就係120蚊台幣。貓空過去係台北最大嘅包種茶產區，以木山鐵觀音為聞名。抵達咗貓空站之後，周邊有無數嘅茶藝館同埋特色餐廳，喺呢度可以舒舒服服咁搵間餐廳坐低品嘗下地道嘅鐵觀音茶，或者茶味嘅雪糕，喺度 hea 下吸收下大自然嘅空氣都唔錯啊！呢一間係我哋上次嚟貓空試過嘅餐廳，食物比較西式，而我哋今次就揀咗呢一間山中茶餐廳，不過就要行樓梯啦。呢一間山中茶餐廳室內嘅環境唔算特別大，我哋冇訂位，好彩啱啱有位俾我哋。因為農曆新年嘅關係，餐廳只提供套餐，唔提供單點食物。套餐就擺一支呢度出名嘅鐵觀音冷泡茶，如果飲晒係可以 refill 水嘅。話咁快，呢個桂竹筍、茶香豆腐、酥炸地瓜，仲有呢個白斬土雞已經上場啦。跟住就有呢個雞油麵線，不過味道都比較清淡。跟住就有呢個橙汁排骨，味道同個名一樣咁怪。如果有得揀，我就唔會揀呢個啦。跟住就係呢個清炒時蔬，普通到唔普通啊！最後上場嘅就係呢個白灼海蝦，蝦肉唔算新鮮，最緊要都係靠隔籬嗰個豉油。雞湯4揀1，我哋就揀咗呢個鳳梨苦瓜湯，嚟到滾住唔怕攤凍，個湯冇苦瓜味又冇雞味，總括而言呢餐都係麻麻地。呢個6人餐價值2600蚊台幣。以新年嚟講都唔算太貴嘅。食完嘢，我哋就當散步，一直沿路行返轉頭，去返貓空纜車站，搭返車返去動物園站。我同朱太太返到去纜車站附近，望過對面馬路，見到臭豆腐3個字喎，唔理3721，過去買返份食下先。個臭豆腐止下心癮，過下口癮，都算唔錯啦。
回程同埋頭先上嚟嘅時候一樣，都係人頭湧湧啊！呢度同動物園站有啲唔同，冇呢個人工售票處，只有呢個單程票嘅售票機，佢就照售現金、儲值卡、信用卡同埋一啲台灣嘅電子支付。如果嚟到台北，想吸收下新鮮嘅空氣同埋行下山，都值得抽半日時間嚟呢個貓空站行下。落返動物園站，我哋就轉乘捷運，向我哋下一個目的地出發啦。我哋下一站就係去期待已久、提早3個月預訂嘅島嶼自助晚餐啊！我哋搭捷運嚟到呢個南港展覽館站，由4號出口一出，沿住路一直行，大概10分鐘嘅路程就會嚟到呢個台北漢來酒店啦。入到酒店，我哋即刻搭 lift 上2樓。雖然我哋大概早咗30分鐘到，但係都有人早過我哋，已經等緊位啦。自助晚餐係由6點鐘開始，我哋都唔執輸，快啲去睇下點樣攞位先。建議如果同屋企人一齊去嘅話，就兵分兩路，一邊就係排呢條隊報到攞飛，另一邊就排左邊呢條隊，咁就最有效率啦。排得越前就可以盡快入去啦。島嶼顧名思義，係以島嶼作為概念，匯聚咗嚟自世界各地嘅海島同埋港島嘅城市美食精神。餐廳裏面規劃咗好多個開放式嘅餐區，每一個餐區都是一個獨立嘅美食島嶼，提供唔同國家嘅特色料理，等我哋好似一次過可以環遊世界咁啊！時間都差唔多啦，我哋而家準備享受我哋嘅多元味覺之旅，大家跟住我出發啦！第一個區域深，一入去就係呢個飲料區，包括咗一啲有酒精同埋冇酒精嘅飲品。第二個區域盛，日式料理區，提供新鮮嘅綜合魚生片、現切嘅生魚片、多種嘅壽司，同埋一啲日式嘅小食，仲有生食級嘅乾貝，同埋現場即製嘅海膽手卷啊！每人每次只可以攞2款嘅手卷。第三個區域削，呢個區域就係燒麥同埋炸物區。呢個炸物區就有炸生蠔、炸海蝦，現場即炸。跟住就呢個烤物區，有烤牛肉、烤魷魚，最特別就呢個烤香魚啊，聽講係必食噶。跟住就係呢個炭火上面嘅日式燒生蠔，生蠔又大隻又甜，我哋都攞咗唔少嚟食啊。第四個區域線，呢個係一個中式嘅料理區，有現場嘅綠菜、綠麵，跟住就有呢個櫻桃鴨做成嘅鴨肉卷餅，排隊嘅人可以話冇斷過啊！呢個長春卷仲未出爐啊！接住就係和牛麻辣煲，跟住就係呢個牛雜湯，仲有呢個非常之矜貴嘅佛跳牆，仲有雜菜同埋蒸魚。第五個區域鮮，呢個係一個海鮮料理嘅區域，對於我哋呢啲海鮮愛好者都幾中意呢個區域啊！裏面有雪場蟹腳、凍蝦、螃蟹、法國海螺，仲有鮑魚啊！呢度仲有一個非常新鮮嘅生菜沙律區，跟住就有現切嘅生火腿、秦露乾醬、波特葡萄乾醬，配搭唔同嘅麵包同埋餅乾。第六個區域赤，呢個係一個西式嘅燒烤區，見到呢個由細聽到大但未食過嘅法式焗田螺，跟住就係呢個一人一次只可以攞一盤嘅鐵板現煎大乾貝拼大蝦，或者澎湖小卷，每次只可以選2項嘅咋，現場鐵板即煎，而家睇到都好想再食啊！仲有少少配菜嘅炸地瓜條，酒我哋唔係好好，所以我哋唔介紹啦。之後就有呢個冇味冇到嘅蘑菇湯，跟住就有呢個香煎牛仔骨、蜜汁豬辣條，跟住就係現場現煎嘅豬牛羊扒，牛扒嘅熟度係5至7成。羊扒就係7成熟，豬扒就係全熟啦。第7個區域煲，呢個區域提供煲湯鍋物，因為湯品都係即叫即整嘅，所以都要預返一少少時間啦。
呢度就有3款煲揀：雪場松葉豚骨湯、XO 醬鮮鍋煲同埋酒炆鴨脷。見未有人攞，我就即刻落 order， 整返個鮮鍋煲同埋酒炆鴨脷。見住廚師即叫即煮，感覺都好治愈啊！最後第8個區域賓係各位女士最中意嘅甜品區，呢度多達20種以上嘅甜品，琳琅滿目又多姿多彩嘅甜品蛋糕，每樣甜品都細細粒細細件，非常適合女士們一啖一件啊！跟住仲有10款到嘅水果，有非常有營養嘅紅色火龍果、熱情果，同埋去到台灣必食嘅魚慕蓮。跟住就係網上傳聞聲稱全台唯一引入 E 字頭嘅機器現做嘅 Gelato， 佢有6種口味，有牛奶、洛神花、椰子、花生同埋芝麻口味，唔少得呢個哈根達斯嘅雪糕，佢一共有8種嘅口味，真係食雪糕都食飽啊！跟住呢度仲有咖啡機，仲有4款嘅果汁俾大家選擇。拍完一輪，終於可以坐低食嘢啦！唔好講咁多，飲杯先啦，飲杯！如果唔飲酒，佢啲果汁都唔錯噶。事不宜遲，開餐啦！呢個香煎乾貝同埋大蝦煎到啱啱好，唔錯啊！呢個蚵仔煲，蚵仔唔夠大粒，麻麻地啦。食咗少少熱葷，就開始食冷盤啦。呢個生蠔鮮味欠奉，冇 encore。跟住就嚟蟹腳、凍蝦同埋鮑魚。蟹腳唔夠粗壯，鮑魚同埋蝦解凍得都算唔錯。跟住就係必試嘅烤香魚，果然名不虛傳，大家去到都要試下。跟住烤魷魚、烤菠蘿都正常發揮啦。跟住就係炸物，我就覺得炸皮比較厚，唔推介。跟住呢個雪絲海老羊，炸得好鬆脆，值得推介。蝦天婦羅即場現炸，熱辣辣都幾正啊！呢個海斑同埋牛肉粒，每人攞咗少少試一下。和牛粒軟腍腍，而海斑又蒸到啱啱好，都不妨一試啊！跟住再攞咗3種好特別嘅冷盤，有呢個白子、明太子同埋鮑魚，望落都幾精緻幾矜貴啊！但係賣相就比味道好。呢個櫻桃鴨鴨肉餅，鴨皮皮脆有油脂，果然名不虛傳啊！食到咁上下，朱太太就揀咗呢個離山之寶，我就揀咗阿里山金酸冷泡茶。呢個海膽乾貝手卷非常極力推薦啊！跟住就係聽都聽得多嘅法式田螺，不過就試過就算啦。之後牛扒、羊扒同埋豬扒每樣都試咗，不過就冇乜驚喜啦。之後呢個蘑菇湯就好有驚喜啦，直色好濃，但係飲落淡茂茂，真係超級驚喜啊！跟住我就喺佛跳牆度撈到條海參，海參夠入味夠腍，如果不到都值得一試啊！食到咁上下，原來餐廳都會為每一位客人送上半隻嘅開邊龍蝦，不過唔知係咪人太多嘅關係，都差唔多1個鐘先配送到，食落已經覺得唔係咁新鮮啦。跟住我就攞咗呢個鮑魚蒸燒賣，真心覺得麻麻地，可以直接 skip 啊！跟住我又推薦大家食呢個燒肉，皮脆肉腍。跟住就用我最中意嘅日式麵豉湯。跟住見到長春卷出爐，即刻攞返支啊！最後我都攞咗少少魚生食下，都好新鮮，尤其是吞拿魚，值得一試啊！甜品位要準備開動啦，攞咗少少甜品同朱太太一齊 share 啊！食完甜品就食埋呢度少少嘅生果，極具滿足啊！生果真係非常之新鮮啊！嚟到台北第一次食到咁好食嘅生果啊！食飽飽就埋單，春節價成人每位大概3000蚊台幣，但係性價比就唔係非常之高啦。多謝你睇到最後啊！如果中意我哋嘅製作，歡迎 subscribe 我哋。如果中意呢段片，就 comment、like 同 share 啦。拜拜。